唔知你哋公司興唔興傳話有污糟嘢嘅呢？我哋公司最近唔知做咩，多咗啲咁嘅傳聞喎。事緣呢，平時朝早喺茶水間都有啲同事中意喺度吹水噶啦，但係今日唔知做咩，佢幾個圍埋講到神色凝重咁款，我借啲耳豎起隻耳仔偷聽下啦。隔離部門朱經理話佢撞到污糟嘢。吓？喺邊啊？呢層樓嘅男廁啊，所以你哋夜晚都唔好咁夜走啦。點知佢會唔會穿牆過女廁嘅？扯，又會一朝早圍埋講鬼故咁搞笑嘅，仲要喺度細聲講大聲叫，唉，我都係行翻出去啦。其實地牢呢度不嬲都俾人傳有嘢噶啦，但係掉咗落嚟咁耐，講真，除咗有啲位氣氛陰森啲之外，又唔覺有咩咯。翻到埋位之後，隔離位同事阿明話何小姐叫我去佢 office 揾佢，我放低杯咖啡嗱臨過去。何小姐，你揾我？坐啦。哦，你調咗落嚟之後呢，一直都係跟 Project M， 想唔想轉去跟其他 project？我心諗無端端咁問。嗱，有個新 project 開始咗一輪噶啦，而家唔夠人手，所以要喺其他 team 調人過去。哦，係咩 project 啊？老規矩 ，project 內容要入咗去先話得你知。不過做嘅嘢呢，其實同而家差唔多，你好快會上手噶啦。係開工嘅地方唔同咗咯。咁今次要調去邊層啊？今次個 job 要去離島返工。咩話？離島？唔使緊張，嗰度有員工宿舍，免費噶。咁，你驚我賣咗你咩？我可唔可以翻去諗一諗啊？你聽朝覆我啦。咁我翻出去先啦。一翻到埋位，阿明就即刻問我：何小姐揾你咩事啊？我見頭先都冇咩機密講過我知，咪1、5、1、10講佢知咯。咁你仲諗咩啊？吓？離島喎？有宿舍怕咩啫？係啫 ，Project M 做得好地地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仲諗住留喺度撞翻你個小學同學啊？黐線！係嘅話，我勸你死咗條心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行程出現過異常嘅客，除咗會俾人洗咗嗰 part 記憶之外，其實仲會俾我哋 blacklist 埋噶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正常情況下，佢唔會再見到我哋啲旅行社咯。原來有啲咁嘅事，唔怪得一直都冇再見過佢啦。到咗放工前，原本諗住去同何小姐單聲，話 OK 調組，點知佢又唔喺位喎，咁冇計啦。去轉廁所返嚟，唔見佢就閃啦。一入到廁所就見到盞燈起勢咁喺度斬，咁好氣氛，怪得知啲人話有個味嘢啦。後生仔，我洗下手，聽到有人講嘢，下意識望一望塊鏡啦。哇，頂幾時凍咗條友喺度噶？後生仔，我閂咗水喉，指一指自己問佢：你叫我啊？係啊，我琴晚趕到嚟，你已經收咗工，今晚終於等到你啦。我拗晒頭，轉頭問佢：你係邊個啊？點知我一望，後面根本冇人。我再望翻塊鏡，個男人竟然仲喺度同我講話。哎呀，你唔識我，咁睇嚟又唔係呢度啦。佢個嗱字都未講完，就喺塊鏡入邊消失咗啦。我當堂嚇到癲咗咁衝出去，一出到門口就撞到影一影落何小姐度。搞咩啊你？入邊。唉，你喺入邊做咩唔使話我知，你不如話我知你諗掂未啊？調定係唔調？屌，有咁快得咁快？唔該。